弟兄姊妹早晨，大家平安。首先呢度呢，我係想多謝大家，因為我出咗院個幾月啦已經，咁每一次見到大家啦，都好多弟兄姊妹都問候我，好返未啊？覺得點樣啊？咁嘅樣，咁我真係感受到大家對我嘅愛戴。可以話俾大家聽呢，我而家個感覺十分良好。我相信我已經係100%已經好翻晒，初仲有少少，而家已經好翻晒，咁好感恩，好感謝主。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題目呢，就好得意嚇。我相信大家都好多，你咩叫粉絲？大家知啦，唔係真係炒粉絲嗰啲叫做粉絲，大家知道 fans 啊，係咪啊？我諗多多少少你哋在座當中每一個都係某一啲人。某一啲嘅嘢嘅粉絲，嗱，粉絲唔一定係要啲歌星啊，或者你係啲藝員啊，你係粉絲。你對於某啲品牌，你都可以係粉絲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好，咁我哋就睇一睇。我諗大家都試過行公司，去啲嘅百貨公司，或者 even 就算喺街邊咧，都見到有啲嘅推廣員啊、啲推銷員嚟推廣啲嘅物品，係嘛？咁你哋都會行埋去睇下。咁佢哋好落力咁去推銷。好啦，咁如果有人話啊咁好啊，好啦，我買啊咁嘅樣，咁呢個係一個嗰個。咁你估通常啲推銷員會點樣回應嘅先？多謝你太太，我即刻同你開單，你咧就去呢一度嘅俾錢，俾完錢埋嚟攞啦，咁樣係咪啊？一定係咁噶。你有冇試過見過呢啲推銷員就係話：太太，你真係想買咩？諗清楚啲喎，未必係咁好用噶喎。你買翻可能會後悔噶喎，又冇得退貨噶喎，所以都係諗清楚你至好買啦。會唔會有推銷員咁噶？我話俾你聽有啊。如果你揾耶穌嚟做咧，佢就會咁講。耶穌推銷咩啊？佢 sell 咩嘢啊？佢 sell 門徒訓練。佢嗰個門訓計劃，佢嗰個門訓課程就係咁樣樣。你諗清楚先好理想，冇得翻轉頭嘅。嗱，我哋大家一齊睇睇今日呢段嘅聖經，睇下係咪耶穌真係咁樣啊？嗱，我哋一齊讀嗱，首先咧係呢個嘅第9章23節，我哋一齊讀23節。耶穌又對眾人說：若有人要跟從我，就當捨己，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。好，第57節一齊讀。他們走路的時候，有一人對耶穌說：你無論往哪裏去，我要跟從你。耶穌說：狐狸有洞，天空的飛鳥有窩，只是人子沒有枕頭的地方。就繼續落去。又對一個人說：跟從我來。那人說：主，容我先回去埋葬我的父親。耶穌說：任憑死人埋葬他們的死人，你只管去傳揚神的國的道。又有一人說：主，我要跟從你，但容我先去辭別我家裏的人。耶穌說：手扶着犁向後看的，不配進神的國。你話係咪啊？如果揾耶穌嚟 sell 佢，唔係話有人中意嚟。耶穌就好開心，哇！你嚟啊，好似我哋今日教會咁樣，想揾人哋去侍奉，揾人嚟嗰陣時候冇人嚟。如果是但有一個嚟話，好啊，歡迎你，歡迎你，歡迎你啊！你呢個課程嗰啲嘅訓練好簡單㗎咋，不過都係殊不簡單啦，話俾大家聽下，要求好高㗎，唔容易㗎。今日我哋好容易係去呢個嘅接受。如果有人係回應話肯嘅時候，哇！我哋唔知幾開心。但係呢一段聖經俾我哋睇到咩嘢咧？原來跟從主又或者做門徒，唔係好似我哋今日諗咁簡單。
首先，我想同大家係睇睇呢一段聖經講出有三個嘅人，呢三個人就係講出有三種唔同嘅心態去跟從主，有三種唔同嘅心態。第57至58節，然之後第59、60節，羅一62節。咁呢度有三個人。首先我哋睇下咧，嚟呢三個人邊個話做主動去嬲耶穌，或者係究竟耶穌嬲佢啊？耶穌呼召佢啊？定佢走埋嚟同耶穌講我願意，我想呢？我哋睇到咧就係第一個人咧，就係嗰個當事人話我要跟。嗱，呢個係一個文士嚟嘅。如果我哋參考馬太福音第8章19節嗰陣時候，馬太福音第8章第19節就一模一樣，就係講緊呢個嘅情況。馬太福音講得好清楚，呢個係一個文士，呢個係文士。文士即是話咧，佢哋係讀過律法嘅，好熟律法，係教人哋律法添嘅，即係好熟律法。咁呢個文士見到耶穌咁樣，哇！我都想跟你啦，哇！你呢個耶穌呢個大師傅嚟嘅。而第二個人咧，同埋第三個人咧，如果聖經嘅記載都係耶穌話來跟從我，係咪啊？來跟從我，都係耶穌做呢個嘅呼召。稱呼耶穌做咩嘢咧？第一個人稱呼耶穌做夫子。嗱，你睇到路加福音第9章呢度咧係冇咁講，因為馬太福音嗰度真係咁講，佢稱呼耶穌做夫子。但係第二個同埋第三個咧，佢稱呼耶穌係咩？係主。夫子同埋主有冇唔同嘅啦？夫子即是老師，真嘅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文士嚟噶嘛。佢所追求嘅，佢想要嘅就係一個令到我嘅一個學識、學術上邊提升我嗰個水準，以至到佢就想揾個嘅老師或者揾個師傅去跟。但係耶穌呼召嗰個人就係嗰個人係知嘅，嗰兩個人佢知道耶穌呼召佢，所以耶穌佢要稱耶穌為主。主嘅意思即是話你係師傅，唔單止係師傅，你就係要值得我去跟從嘅。仲有對耶穌點樣講咧？或者耶穌點樣係回應耶穌咧？第一個人佢就係話：夫子，無論你去到邊度，我都跟從。但係第二個係點樣樣咧？第二個話：等我先做咗乜乜乜嘢先，我埋葬我個父親。第三個點講啊？第三個話：我會跟從，但係等我又翻屋企先 ，say goodbye 咁樣。你留意到第一個同埋第三個都話我要跟從，第二個冇講我要跟從。好啦，耶穌點回應佢哋咧？第一個耶穌就潑佢冷水啦。你話嚟跟隨我，無論你去到邊度，我都跟隨你。耶穌就話：狐狸有洞，天空嘅飛鳥有窩，但係人子即係講耶穌自己啦，連枕首嘅地方也沒有。呢個係非常之出名嘅句說話嚟嘅。咁表示乜嘢咧？一陣間我同大家係去講。第二個人咧就係話佢要專注嘅係乜嘢咧？耶穌回應佢：任憑死人埋葬佢嘅死人，但係你要傳揚神嘅國。第三個人，耶穌就同佢講：你冇資格嚟跟從我，因為手扶着犁向後看嘅人，不配進神的國。咁呢三個人，呢三個記載之後，最後嘅結果，你估係點啊？嗱，聖經有冇講啊？冇講喎。睇呢段嘅聖經嘅時候，我初初都拗頭啫。點解路加唔講啫？佢一定知㗎，係咪先？佢睇如果係記載得嗰三個嘅情景嘅時候，一定知道最後頂多係三個都係垂頭喪氣咁走啦。好似過去聖經好多次記載，譬如有一個嘅少年嘅官，咁係一樣啊，係嘛？佢太過有錢啊，咁就走咗去咯，即係跟隨唔到耶穌。又或者會唔會就係有人咁啊？我諗即係好啊，耶穌我都係跟隨你啦咁樣。
咁啊最好啦。但係路加點解冇係去講嗰個結果咧？個結果係唔知道。弟兄姊妹，我相信路加就係想俾你哋諗下，俾你哋諗下，呢個結果係 open-ended， 係開放，可以係一個好正面、好積極嘅，但係可以係一個好遺憾嘅，係咪？究竟你如果係當中嘅一個，你又會點回應呢？甚至到你會唔會係其中嘅一個呢？嗱，呢度今日都值得同大家係去深思呢一樣嘢。好啦，我哋再落去睇下呢段嘅經文。呢三段嘅經文呢，首先第一個，我會覺得呢一個人係一個未計算代價就話我跟從主，係口輕輕嘅人。第57至58節。嗱，通常呢啲人係會點樣咧？佢哋係對基督教嘅信仰或者係作主門徒嘅意義唔係好清楚嘅，甚至有誤解嘅。今日你會見到有呢類嘅人嘅喺度，但係當耶穌回答佢，狐狸有洞，天空嘅飛鳥有窩，人子連枕首嘅地方也沒有嗰陣時候，點解？就係話你唔好諗住好似啲球迷或者啲歌迷咁樣，哇！粉絲你去到邊度我就跟住你去邊。有啲粉絲真係好犀利㗎，嗰啲嘅樂隊去到邊度開演唱會，佢就跟到去買飛機票咁樣去㗎。你見過呢啲粉絲啊？真㗎！哇！就算你嗰啲嘅戲票、嗰啲嘅門票幾貴都好啦，佢點樣黃牛票都好，炒到幾高都好啦，佢都係去跟佢去。粉絲真係好 crazy 嘅。我記得係喺加拿大有一次，即係幾年前啦。大家都知道姜濤聽㗎啦嚇。不過我唔知點解姜濤嗰啲粉絲個個都係，我唔知啊，對唔住啊嗱，如果我有得罪嘅，唔好話，即係喺我個老婆話，個個都係大媽嚟嘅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哋去一間喺多倫多一間茶餐廳食飯，即係食晏，好似就係啱啱嗰日係姜濤生日嗰段時間。咁啊擺咗個紙板人喺度，哇！嗰啲好多人走埋去同個紙板人影相啊，同個紙板人影相。咁咧就係同個紙板人影相，嗰啲全部都係嗰啲真係上咗年紀嗰啲，起碼都係50零歲嗰啲大媽。好啦，到我哋入座，咁啊坐低喺張台嗰度，我哋一家即係睇一睇。咁咧就見到好多人咧，就又係嗰啲人走埋去我哋嗰張台喺我哋前邊嗰度指手畫腳咁樣。咦！我哋即刻望下自己，究竟我有咩事俾人哋咁走埋嚟咧？咁嘅樣。後來擰轉面一望，原來姜濤嗰個大相喺我哋坐個座位，就喺我哋張台嘅後邊喺度。咁啲人咧指手畫腳，跟住走去我哋後面嗰度，係企埋嗰度去影相。我哋真係唔係好明，我真係好多時候，好坦白講，我從來冇做過咩粉絲，我唔係好明啲粉絲嘅心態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唔係好明。但係我就明白到，如果你有一樣嘢你沉迷咗落去嗰陣時候，你將你自己放咗落去嗰陣時候，嗰種嘅心態就係你會將佢同埋你連為一體咁上下，你會同佢係認同。但係好多人以為跟從耶穌就可以做粉絲一樣，甚至到有啲嘅作者話我哋要做耶穌嘅粉絲，我唔係好同意咁講。我從來唔會話我哋係耶穌嘅粉絲。點解？因為粉絲會失望，會後悔。主嘅門徒係唔會。耶穌係回應呢個人，呢個人話：主夫子，你無論去到邊度，我都會同你一齊去。耶穌話：狐狸有洞，天空嘅飛鳥有窩，但係人子連枕首嘅地方也沒有。
嗱，表面字面嘅意思大家都明白。咁係咪表示話嗱，我係四海為家，海闊天空任我飛㗎咁樣？哇，好浪漫嘅耶穌，我會跟埋你一齊去啊！耶穌唔係咁樣嘅意思。耶穌話俾佢聽，你係會過，或者我哋跟從我嘅人，我自己都係咁，係要過一個無定漂泊嘅生活。但係今日世人所追求嘅係乜嘢？世人所追求嘅係安定穩妥 certainty、stability， 係世人所追求肯定嘅。如果有啲嘢係唔肯定嘅時候，我哋好擔心嘅，係咪？安定嘅，哇！我哋諗住下死啦，前面點樣啊？冇嘢賣喎，雞蛋都咁貴喎，啊貨架冇貨喎。嗱，我唔係講緊香港啊，大家知道我想講嘅可能係邊一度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啲都係會俾人好大嘅挑戰、衝擊、壓力。世人追求嘅呢樣嘢。但係耶穌話俾我哋聽，作門徒，我哋嘅價值觀、世界觀係唔同嘅。我哋唔係追求呢樣嘢，我哋有另一個嘅價值觀、另一個世界觀。我哋嘅價值觀、世界觀，甚至都可能俾人哋睇唔起嘅，俾人睇唔起嘅。呢個就係耶穌話俾嗰個文士聽。咁你仲想唔想跟我？我諗嗰個文士，我諗嘅咋嚇，因為呢度係 open-ended， 即係嗰個冇個結果講出嚟。嗰個文士即刻諗一諗，啊，喂，我只係想揾個老師，想係增值，想係指係呢一個嘅再增加我學識嘅啫。點解你講得咁嚴重啊？都係我諗下先啊。甚至到如果係咁講嘅時候，佢可能會後悔，佢衝口而出。話耶穌，我要跟從你。今日真嘅，如果你當耶穌，或者你係當你自己係耶穌嘅粉絲嘅時候，你會失望，甚至你會後悔。就係當中嘅男士，我唔知女士會唔會係啊？你哋可能係英國足球隊嘅某啲球隊嘅粉絲係咪啊？有冇係曼聯嘅？曾經係曼聯。冇啊！我點解我話曾經係嘅？大家明我意思啊？好失望。我識得有一個嘅舊同學，佢係曼聯嘅粉絲，3更半夜起身又要睇電視，又要點樣，甚至上日日都上曼聯嗰個嘅網站，又要俾意見等等。我個仔都係曼聯，曾經係曼聯粉絲。但係曼聯嘅表現實在點樣啊？令人非常非常失望。縱使前日佢喺香港係咪，即係贏咗波3-1，但係都仍然好多人對佢失望嘅。所以我仔曾經喺個 Facebook 嗰度就係話：我決定唔再捧曼聯啦。原來粉絲會失望嘅，所以我哋唔係耶穌嘅粉絲。我哋係耶穌嘅門徒，我哋唔會後悔，唔應該後悔。第二個人係諸多藉口拖延跟隨主嘅人，我會話呢個人，呢個係咩人咧？佢話：唉，耶穌，等我翻去。當耶穌呼召佢嗰陣時候，話：我翻去埋葬我父親先啦，咁樣樣。點解？我話佢諸多藉口拖延呢？埋葬我嘅父親，豈唔係人之常情，甚至係應該係好合情合理嘅事嗎？係喎，如果佢真係佢爸爸真係過身嘅話，佢要做埋呢件事至得㗎嘛？但係耶穌好似一講話，任憑死人埋葬佢哋嘅死人，即係言下之意話：喂！你咁樣唔啱㗎喎，你應該要去傳揚神嘅國嘅道。耶穌好似否定呢一個人
話我要有呢一個家庭，話我有作為兒子嘅責任。不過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呢度唔係好似唔係咁樣解嘅。個原因，呢一個人唔係真係屋企爸爸死咗。如果佢個爸爸真係過身嗰陣時候，喺猶太人嗰個嘅即係佢個風俗習慣就係唔會就係話啊，佢會走出嚟喺街上邊同耶穌一齊。第一，佢已經係未，佢一定要搞掂咗佢爸爸嗰樣先。屋企有人過身。第二，佢本身都係唔潔淨噶啦，因為死人係唔潔淨嘅。你掂過死人，佢唔應該喺街裏邊度走。故此，好多解經家都會認為呢個人只係一個藉口。個藉口嘅意思就係咩話？佢爸爸唔係而家死，佢唔係講大話。佢嘅意思即係話，等我爸爸死咗，然之後我埋葬咗佢，我先至再跟隨你啦。咦？係咪聽起上嚟都好似聽過人哋咁講？有人信耶穌，哎呀，我而家咪我嗰個嘅家婆未佢我或者我丈夫唔想我信啊，或者點樣啊？又或者有啲嘅青年人話：我爸爸媽媽係唔俾我信耶穌嘅，等我爸爸媽媽過咗身先啦，我先至信耶穌。就係咁解。當然呢個係只係其中嘅原因或者嘅理由。喺好多人，如果你係去叫佢跟從耶穌，話佢仲有可以好多個原因係去延遲。我未玩夠，等我玩夠先。哇！跟從耶穌咁刻苦生活㗎，遲啲先。又或者甚至有啲人會同你講：可唔可以咁啊？我臨死之前嗰刻先至信啊！嗱，呢度好理論嘅。有啲人講，即係話你信耶穌，無論你幾時都好啦。你信耶穌咧，因信就會得救啦。咁等我玩完先。你話我犯罪，咁我犯完罪先。咁到最後臨死之前，主啊，我有罪啊，咁樣求你饒恕我啊！我而家信你啦，咁樣。嗰個釘十字架，嗰個喺耶穌側邊嗰個罪人，即係嗰個罪犯，豈唔係咁咯？Last minute 就信啊嘛，我哋都可以以佢做榜樣噶，係咪？你哋係咪曾經都係咁樣諗過？遲啲先啦，仲有大把時間，仲有大把機會。點解人會咁樣？未能夠作出即時嘅決定，個原因就因為佢唔當呢個信仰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回事，又或者因為耶穌並唔係喺佢心中居首位。如果耶穌喺佢心中居首位，佢會即刻略反應跟從，唔會再推卻，唔會再有好多嘅藉口。又或者佢會以為佢仲有好多時間，死前嗰一刻最好就係信耶穌嗰一刻就係啦，因為嗰日即刻可以信到天堂。但係信主之前，哇！呢個世界花花世界任你去玩，係咪咁咧？以為仲有時間，但係最後已經太遲，因為生命同埋時間唔係我哋能夠掌握嘅，係咪？生命同埋時間唔係好掌握，你以為你仲有時間，我唔會話你哋行出去呢度啦咁嘅樣，咁即刻會可能有啲咩嘅意外都唔定嘅喎。嗱，我唔係咒詛你，而係人真係生命無常。你試下打開報紙，或者你喺聽到好多嘅新聞，譬如工業嘅意外、交通嘅意外，或者好多嘅病。特別一啲嘅意外，你諗下嗰個當事人有冇諗過，佢喺嗰剎那就被奪去生命？冇嘅。如果有人有諗過，今日我可能冇命㗎，我唔返工啦，係咪？
哇！我而家行過呢個馬路，跟住有架車會車過嚟啦。等遲啲先，等到真係冇晒車我先過。冇啊！個個都以為可以控制、掌握到時間，以為佢生命係喺佢嘅手裏邊，就好似聖經呢度所講嘅呢個人，好多嘅藉口去拖延。喺聖經裏邊係有一個嘅比喻，就係10個童女嘅比喻。呢個比喻我覺得好好，我哋一齊睇10個童女嘅比喻喺馬太福音第25章。呢個咧就啲字可能係睇唔睇到啊？呢啲字啊，都睇到啲字。呢10個童女嘅天國好比10個童女拿住燈去迎接新郎，其中有5個係愚拙嘅，5個係聰明。愚拙嘅拿着燈卻不預備油，聰明嘅拿着燈又預備油在器皿裏。新郎遲延的時候，他們都打盹睡着了。半夜有人喊說：哎呀，新郎嚟啦！你哋出去迎接佢啦！咁10個童女應該就一齊去迎接新郎啦。好啦，愚拙嘅對聰明啊！哎呀，死啦！我哋啲冇油咯噃，咁因為張燈咧就嚟快要熄噶啦咁樣。聰明嘅就回答佢啦：喂，我哋只係預備夠我自己用嘅啫，唔夠你用嘅喎。不如你去買油啦咁樣。佢哋就出去買，但係當佢出去咗嗰陣時候，新郎就到啦。新郎到嗰陣時候就閂埋門。好啦，入咗屋，閂埋門。好啦，其他嗰5個愚拙嘅童女翻到嚟買咗油，翻到嚟嗰陣時候話：主啊，同我哋開門啦。第12節，他卻回答說：我實在告訴你們，我不認識你們，所以你們要警醒，因為那日子那時辰你們不知道。呢度所講嘅就係主再來嘅日子。主再來嘅日子我哋真係唔知，但係呢個亦係反映到一樣嘢，就係時間唔係我哋掌握，生命唔係我哋可以掌握。主幾時翻嚟？如果話跟住嗰個鐘頭主會翻嚟啦，傻嘅邊嘢會咧？而家嚇天咁好天，冇乜事。嗱，當然你會睇聖經裏邊哇，好多事發生咁咩嘢。就算唔係主要翻嚟，耶穌翻嚟日子，我想問你究竟幾時會離開呢個世界，要去見主面？主要翻嚟同埋你去見主面差唔多一樣嘅咋，係咪啊？咁我想問你，耶穌幾時翻嚟？你大可以同我講好多理論，講聖經點樣係釋經。但係如果我問你，你幾時會去見主面？你答唔答到我？你答唔到我。生命唔係喺你度掌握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好多時候我哋猛推、延遲。當耶穌叫我跟從我，耶穌係要一向大家係呼召，你唔好再延遲。有啲嘢唔可以再等嘅。或許你心裏邊有啲感動，無論係聖靈感動你，或者弟兄姊妹去提醒你、提議你。我舉個例。當我哋嘅教牧同工大聲疾呼路話：哎呀，我哋嗰啲侍奉嘅崗位唔夠人。或許你心裏面有少少啊，咁可唔可以試下咧？又唔係好敢，都係出年先啦。我恐怕你會後悔啊！出年，我唔係話咒詛你，出年可能嘅時機已經唔再喺度。如果你真係有少少感動，唔好推遲，唔好再延遲。第3個人就係未有放下世界就嚟跟從主嘅人。點未有放下世界？呢個人呢，就係話我要翻去同我嘅屋企人 say goodbye， 我先至嚟跟你啫。佢話我會跟你噶，佢呢度講啊嘛，我會跟你噶。喂，呢個係好正常一回事嚟噶噃，係咪先？你走啦，你唔翻去 say goodbye 啦咁嘅樣。我記得
我同大家講我入醫院嘅件事。個幾月前，當我喺呢一個嘅仁安醫院去睇，即係當時都自己唔知咩事，但係嗰個嘅狀態非常之差。咁照咗 X-ray 之後，嗰個醫生同我講就係你急性嘅會厭炎，你要即刻係要做呢一個嘅治療。咁係去醫院。咁我諗下，如果留翻喺呢個醫院嗰陣時候，我就同醫生講：咁啊，好啊，等我翻屋企執啲嘢。你入醫院都有執啲嘢。嗱，你哋個個特別啲婦女啊，你哋係去如果生個 BB 嗰陣時，你知梗係有包有個袋嘅係咪？執定咗噶嘛，執定咗佢先入醫院噶嘛。即係執定喺度，萬一入醫院嗰陣時，就個袋就係同老公講清楚，嗱，呢個就係呢個袋啦咁樣樣。咁我冇㗎，我冇諗住入醫院，咁咪同醫生講話咁我翻屋企執咗啲嘢，然之後再翻嚟入醫院啦咁樣。你估醫生點同我講啊？唔可以翻，唔可以翻屋企，唔可以離開。我諗唔到點解。唯一一樣嘢就係我個情況係原來係好急性係好，如果再遲延嘅時候就會有生命危險。呢個就係唯一嘅解釋，即係話有啲嘅嘢你係唔可以係去遲延，甚至到你唔話我翻屋企執嘢係人之常情，係好自然一回事，就等於你翻屋企同屋企人 say goodbye。不過，你同屋企人 say goodbye 嘅背後，就係好多嘢你係唔捨得，你仲未放下，你仲未放下你好多嘅嘢。所以耶穌就係話呢個人係點樣咧？呢個人就係好似耕田咧，你係要犁嗰啲嘅田，即係有個犁耙，好簡單嘅啫。即係如果嗰度係有隻牛，就係牛拖啊。如果用人手推，咁你個犁咧就係整鬆嗰啲嘅地啊，嗰啲嘅田地。咁你呢條直線嚟嘅，應該係向住前嗰度行，仲要望咧係望遠啲添㗎，好似踩單車咁樣係咪啊？踩單車你要望遠啲咁先直㗎嘛。你試下諗下，如果個人佢要犁田耕田嗰陣時候，揸住嗰個犁耙一路向前行，但係佢個頭係點樣啊？向後望，你估佢會唔會嚟出一條直線出嚟啊？嗱，唔會，一定唔會。我寫包單係唔會，冇可能會。你試下一陣間你完咗崇拜嗰陣時，你試下，你推張凳啊，唔好就當嚟啦，向住咁樣後邊咁嚟推凳啊，係唔可能。即是話你係有你個心懷二意，係咪？你唔能夠一心一意去做嗰樣嘢。你如果俗語講句説話就係船頭驚鬼就船尾驚賊，係啊。當你係咁樣嘅時候，好可能呢個話你仲喺度懷疑緊，你懷疑緊我嘅決定係唔係正確，係唔係最好嘅？我望下後邊，哇，仲喺度。我嗰啲嘢仲喺度，我啲財產仲喺度，我間屋仲喺度。萬一有咩要走佬或者咩唔妥當嗰陣時候，我就翻轉頭都容易。你就有咁嘅心思，你就係咁嘅諗法，心懷二意，心存懷疑。有啲人好多嘢做好多嘢，留有一手咧，係好合情合理嘅，係咪？有 Plan B 啊嘛，我哋成日都講，係咪啊？即係話咧，你唔好咁嗱，你呢個咁嘅方法唔一定係啱，唔一定係完成順利嘅。嗱，特朗普都話：嘿，我好多嘅 plan 㗎。你如果嗰個嘅法院嗰度打甩咗，或者法院嗰度話我唔得，話我係冇咁嘅權嘅時候，我仲有好多方式㗎，有 Plan B、Plan C 咁樣嘅。弟兄姊妹，信耶穌冇 Plan B， 你跟隨耶穌係冇 Plan B 嘅。
可能你會諗下究竟好唔好做？冇錯，你會去諗 to be or not to be。但係信耶穌冇 plan B。Either you do or you don't。你一係就係，你一係就唔係。你冇中間路線嘅，你唔可以翻轉頭一路向前行，但係你個頭向後望。信耶穌唔可以留有一手。我哋猜情尋嗰時，我成日話彈弓手，係咪？咩叫彈弓手？彈弓手就係話我唔係好 sure自己，又唔敢，我又想贏，我又想咩嘢，所以冇呢一種咁嘅投入落去。信耶穌冇彈弓手，主耶穌要求嘅門徒係委身，係毫無保留。跟隨耶穌係冇價講嘅。你會唔會同耶穌講嗱？我唔使你俾咁多恩典我，恩典可以少啲都夠噶啦，係嘛？不過咧，你又唔好要求我咁多得唔得啊？你有冇諗過可以咁同耶穌講數啊？耶穌會唔會咁同你講數啊？今日喺世界上邊，美國就係咁樣諗住同人哋咁講數啊！一人行一步，我開天殺價，你就落地還錢，係咪啊？咁就一人行一步，呢個策略嚟噶嘛？跟隨耶穌可唔可以有啲咁嘅策略啊？弟兄姊妹，唔可以，冇價講。你一係就跟隨，一係就唔跟隨。弟兄姊妹，原來我哋喺我哋嘅心目當中，如果要跟隨主嘅，可能我哋過去都有呢種嘅毛病，又或者我哋冇諗清楚，我哋口輕輕話我哋跟隨，又或者我哋係好多時候有啲嘢都係遲啲先，又要延遲，亦都有時就係我未曾放低，仲喺度不停咁回顧回望。仲想攬住啲嘅嘢，擁抱一啲嘅嘢嚟去跟隨。跟隨耶穌，耶穌叫你係要背十字架去跟隨。但係今日好多人跟隨耶穌係背起嗰啲股票啊、金條啊，背起嗰啲銀行嘅存摺啊嚟去跟隨。喺總結嗰陣時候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，我哋好多時候講委身。最近我同灣仔堂一班嘅同工去退休嗰陣時候，我同佢哋一齊去分享一個嘅，就係乜嘢叫做委身。呢個委身都可以 apply 落去喺我哋嘅婚姻裏邊，我哋夫妻之間嘅委身亦都係一樣，我哋對婚姻嗰個委身一樣。跟從耶穌就係呢種嘅委身。呢種嘅委身係乜嘢？係 no reserves， 係不保留。reserve 呢個字咧，好多時候就係如果你係講到，即係你有冇一啲嘅儲備啊，又冇呢啲嘅儲備，有冇錢啊，以備不時之需好天收埋落雨柴，呢啲就係儲備。但喺呢度所講嘅 reserve，no reserve 係冇保留。冇保留嘅咩意思？係唔係表示我哋金錢奉獻唔好保留？我哋去時間去侍奉主唔好保留？我諗呢個係隨大家你嘅感動。我唔係講緊個保留，係只係指到呢啲嘢。呢啲嘢實際上你嗰個表現係好在乎你個心態係點。如果你嘅心態係一直係有保留，一直係留有呢一個嘅一手，一直都係有 Plan B 嘅時候，你就係有保留。你點睇呢個信仰？你點睇跟從耶穌？
譬如有時開會，大家一齊討論，有啲嘢提得出嚟嗰陣時候，就問大家嘅意見係點樣啊？有人話我贊成嘅，有啲人就話對唔住，我反對。不過往往有啲人又唔敢話，我又唔係完全贊成得落，不過我又唔係話完全反對，我只不過係對呢樣嘢都有點保留，係咪啊？好多時候你會發覺有啲人就係有一點保留。弟兄姊妹，呢樣嘢係好傷嘅。我唔係話喺開會嘅時候你唔應該咁講，而係喺信仰上邊，如果你有一點保留嘅話，就即是等於你係唔會全力以赴。就好似呢個人向後望，向前行，卻向後望，手扶着犁向後看的人，不配進神國。大家仲會唔會有保留？今日如果耶穌喺度向大家呼召，來跟從我，你考慮係咩嘢？你會唔會有保留？第二，不後退。No retreats。retreat 呢個字咧，我哋好中意啊，退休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去退休。但係 retreat 就另一個意思，就係話你後退啊，你 withdraw， 你唔想做啊，你放棄啊。retreat 嘅意思就係好似打仗咁嘅樣，本來一路向前㗎，突然間就向後退。有冇咁嘅人？信耶穌嘅，你有冇見過一啲人後退？有啊，可能係以前初嗰陣時候，哇，好熱心嘅。但係我都會見過好多年青人讀咗大學之後，發覺到跌倒咗之後，就再冷淡咗落嚟。有啲人因為遇到生活上邊係有啲嘅衝擊，以至到佢懷疑到個地步，佢唔再返教會，佢話我唔再信耶穌。後退，點解會令人哋後退？點解會縮沙後退？或許有人話你過去太過投入啦，到一個地步你失望，所以你後退。呢個豈唔係就係啲 fans？ 原來 fans 會後退㗎。fans 會失望啊，所以佢會後退嘅。信耶穌，我哋唔係做耶穌嘅 fans， 跟隨耶穌唔係做耶穌嘅 fans。你會唔會後退？第三 ，no regrets， 唔會後悔。有兩個字我成日都會形容我自己就係嘅。我係一個嘅人生裏邊，我會充滿遺憾，真嘅，生命裏邊會有遺憾，但我從不後悔。遺憾嘅就係話，因為喺生活上面有啲嘅嘢，無論係你自己嘅決定，或者唔係因為你決定，有時你躺喺度都中槍噶嘛，係咪啊？你試過未啊？你瞓平都中槍，俾人哋喺度話你，喺度抨擊你，你只能夠話唉，遺憾。有啲嘢你冇辦法避免，你只能夠遺憾。但係後悔係表示你如果再做決定嘅時候，你唔會做嗰個決定，嗰陣時候你係後悔。即使話後悔，有啲嘢你做咗決定，事後你望翻轉頭，如果俾我再做決定，我就唔會咁做，你就表示你後悔。跟從耶穌唔會後悔，或許係喺個過程裏邊，喺生活上邊，有啲人對你嘅誤解，有啲人對你可能唔係好尊重你，唔尊重你嘅信仰，唔尊重你嘅習慣，或者你有啲嘅做法，又或者會抨擊你嘅睇法。呢啲都可能會造成一啲遺憾、唔開心。
但係唔應該話因為呢啲嘢，我哋就去後悔。或許有啲人都未人聽過我分享我自己喺我信仰上邊一啲嘅路程。我喺醫院瞓喺醫院嗰陣時候，喺 ICU 嗰陣時候，有個嘅護士，即係服侍睇住我嗰個護士，好後生，佢就問：點解咁多人嚟睇你嘅？嗰啲係咩人嚟㗎？咁樣，同埋咧，佢哋係好關心我，又問長問短，嗰啲全部都係好資深嘅醫生啊、醫務人員啊咁樣。我話呢啲都係唔同嘅教會嘅弟兄姊妹，係嗰啲教友。哦，教友嚟㗎啊！咁你係信耶穌㗎？我話我係。當時我仲瞓喺度㗎，我瞓喺度。係。咁你信咗耶穌幾耐啊？咁你咁問，我即係要數手指咩啊？你估我點答佢信咗耶穌嘅啦？我信咗耶穌超過半世紀，即是信咗耶穌50幾年啦。你咁耐你仲繼續信啊？佢覺得好詫異啊！信耶穌就信咁耐嘅，即係你做 fans 做，哇！有啲人已經你所追求嘅偶像已經老啦，再唔係小鮮肉噶啦，係嘛？當唔係小鮮肉嗰陣時，仲係喺度追求佢，你梗係轉移第二個噶啦嘛？佢可能心目當中會係咁樣諗啊！你信咗50幾年，你仲繼續信嘅？弟兄姊妹，真係有人會咁樣諗，但係你會點回應佢啊？係呢個值得我相信，呢個信仰係真實嘅。我從來冇後悔過我信耶穌，我冇後悔過我信耶穌。第二個我唔後悔嘅，我嘅委身嘅就係我人生做咗3個決定，最大嘅決定。第一個決定我決定信耶穌，50幾年前。第二個決定係40幾年前，就嚟50年啦，決定娶我老婆，決定結婚。縱使結咗婚之後有好多嘅爭吵，都喺生活上邊唔係樣樣嘢都係完全開心幸福愉快生活，梗會有喺嘅生活上邊有啲嘅衝擊衝突。但係我從來冇後悔。乜嘢叫做委身？委身就係話你唔好保留，你唔好後退，最緊要你唔好後悔。因為 once 你後悔，你就會後退。once 你一後悔，你就會保留，係咪？第3個決定，我人生裏邊亦都從來冇後悔過嘅，就係當我嘅事業，我係一個嘅，有啲人唔係好認識我，我係一個會計師。我當時係1986、87年嗰陣時候，好多年前。入邊1986年嗰陣時候，我嘅事業好多人都會好羨慕，甚至同我一齊嘅同學、舊同學、舊朋友，個個都羨慕，喺度估我賺幾多錢。我嘅事業如日方中嘅時候，生命裏邊或者係我側邊出現咗一啲嘅嘢，令到我喺度思想人生嘅意義。雖然我喺教會裏邊已經好耐，我甚至到係喺教會裏邊，我有好多嘅參與，好熱心嘅侍奉。但係神嘅呼召，主嘅呼召，唔係因為你同神講，你同主講，我已經夠啦，我又喺教會喺堂會裏邊侍奉，又帶領一班年青人，我已經好夠咯喎！你仲叫我跟住你行多前一步，唔止一步添。
但係喺側邊發生咗好多嘅事，俾我好多嘅催逼。我感覺到呢個係神俾我嘅呼召。最後我要做一個決定，個決定就係要放低人睇嚟好理想嘅一個嘅專業，放低好多嘅賺錢嘅機會，放低晒呢一切，你係去專心嘅進入呢個侍奉，一個嘅全時間嘅侍奉。我記得我當時係同太太攤牌嘅時候，係喺我哋係慶祝結婚週年紀念嗰陣時候，大家係我仲記得喺個扒房裏邊，喺酒店嘅扒房，有人喺側邊度拉小提琴，燭光嘅晚餐，應該好開心。但係我同太太講我自己嘅掙扎，我想做一個決定，唔知佢會唔會同意。嗰個決定就係我要放低，我要辭職唔做。當時太太係冇做嘢嘅，喺屋企專心。我哋屋企有工人，佢係專心湊個仔。喺生活嗰個嘅享受上邊，會唔會即時哇嘣咁樣跌咗落嚟？會有影響。但我太太好開心，即係好感恩，就係太太佢贊同認同我，所以就同埋佢一齊。1年之後，我正式離開我個專業嘅工作，係進入呢個嘅侍奉。弟兄姊妹望翻轉頭嗰陣時候，佢咁多年，我所做過嘅人生裏邊重要嘅決定，每一個都係跟從主。當神係呼召我嗰陣時候，我冇延遲，我冇保留，我冇後悔，我更加冇後退。我好盼望大家都能夠係去咁樣。冇錯，係喺我事後即係當我離開咗一段時間，即係好多嘢生活嘅水準又好，或者各方面，見翻啲同學舊同學已經話個個都風生水起，咩個個都做得好好。但係當問到大家一齊分享個近況嗰陣時候，有少少酸酸地嘅味道。點解？因為我即係諗下，如果我冇做嗰個決定，我而家會點咧？你成日都咁樣諗㗎，係咪啊？我而家會喺一個專業裏邊，我會係點樣？我會去到邊個階段？去到邊一度？但好快脆呢種咁嘅酸嘅味道就冇咗。我覺得，當我係咁嘅決定嘅時候，我會得到啲嘢佢哋冇嘅，或者係乜嘢嘢？就我生命裏邊嗰種嘅平安。因為我會覺得我所做嘅更加有意義。我嘅喜樂唔係因為我賺到好多錢嘅喜樂，我嘅喜樂唔係因為我社會上邊又會有更高嘅地位我會喜樂。我嘅平安喜樂係嚟自神所俾我，當我願意係跟隨佢嘅時候。弟兄姊妹，你願唔願意？今日如果主喺度呼召你，你願唔願意話主啊，我願意？當你講我願意嘅時候，你係咪完全嘅委身俾佢，毫無保留，毫不後悔，毫不後退？我哋一齊祈禱。當我哋係去祈禱嘅時候，或者我哋先為自己去祈禱。我哋檢視自己嘅生命，究竟喺過去日子裏邊，我哋係咪都好似今日聖經裏邊所講嘅3個人物一樣？我哋以為已經做咗耶穌嘅 fans。又或者已經好足夠，
又或者我哋係曾經係咪都拒絕過，用好多嘅藉口，唔想即時做決定，好想留有一手，好想有個 Plan B。弟兄姊妹，Plan B 喺耶穌裏邊係唔需要。今日主再一次呼召你哋，或許你會同主講話：我已經係一個信徒。弟兄姊妹，原來主從來唔係呼召信徒，主呼召嘅係門徒，因為佢曾經叫門徒話：使萬民作我的門徒。如果你話我係一個信徒，只係你一廂情願，你以為做一個信徒已經夠？你願唔願意今日你做一個決定？主啊，我嚟到你嘅面前，我要跟隨你，我要聽從你嘅呼召，我要做一個毫無保留、永不後退、永不言悔嘅信徒。如果你願意嘅，我好想你出嚟，好想你係站立喺你嘅座位上邊，甚至你出嚟喺主嘅面前，你話：主啊，我願意，主我願意，我想為你祈禱。我好想弟兄姊妹，今日如果你願意回應主對你嘅呼召，我唔再做 fans， 我要做門徒。我唔做信徒，我要做門徒。今日主喺度呼召你哋，你願意嗎？喺過去嘅日子裏邊，或者我哋都有好多嘅考慮，我哋擔心，但喺神嘅裏邊，我哋要充滿信心。我哋求主俾你哋有勇氣，求主俾你力量，因為唔簡單。你願意跟從主，做一個門徒，真真正正嘅門徒，係需要勇氣、力量。你需要勇氣力量去背起呢個十字架，你需要勇氣力量係去放下你所有。弟兄姊妹，你出嚟，我哋願意為你祈禱。主啊，我哋喺呢度將到每一個弟兄姊妹都交託你嘅面前，特別企喺前邊嘅，佢願意喺人嘅當中站立行出嚟。從今以後，佢唔再以一個信徒自稱，佢唔會再覺得自己只係個 fans， 佢係一個嘅真真實實係主你自己嘅門徒。主，求你憐憫我哋每一個。今日我要將到每一個弟兄姊妹交託你嘅面前。主，求你叫到我哋唔會消滅你喺我哋嘅心裏邊嘅呼召，讓我哋係去過住一個門徒生活嘅時候，毫無保留，永不言悔，永不後退。求你與我哋同在，直到世界嘅末了。聽我哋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好，我哋一齊嘅起立，我哋接受從主
俾帶嚟嘅祝福。願主係去差遣我哋每一個，去到世界裏邊，使萬民作佢嘅門徒。又願主耶穌嘅恩惠、天父上帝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同團契，常與我哋眾人同在，從今時直到永遠。阿門。好，請坐。好，我哋嘅崇拜今日有度，我哋可以大家彼此嘅分享交通